喂，你過嚟啦！呢要邊啊！我過嚟咧，你行過嚟啦，行遠啲啦。唔得啊！我用緊三文鏡頭啊！咩啊？我用緊三文鏡頭啊！第三次講，我好容易跌落去，我冇。仲有而家開緊場嘅。Hello，大家好啊，係舒希咩？即係 Anycraft Whatever You Know 啦。之後歡迎大家，我而家喺度玩嘅 Skype 同阿哥一齊講 Hello 啦。Hello。而且我哋就嘗試要打嗰隻 Creeper 落嚟。係咪呢一個啊？我對 Creeper 有後遺症。真係？都唔係呢本書嘅，都唔係呢個書名。阿哥，咁我哋而家點啊？望住啦。我對 Creeper 有後遺症。點解唔跌落嚟嘅啲 stand？你知因為下邊有 torch 啦。喂，係咪呢本？隻 creeper 係咪呢本啊？喂。OK。係咪呢本啊？OK，佢跌咗落嚟，咁我哋點上去啊？唔係你講個書名嘅。咁點上啊？咦，我攞到啦！我幫你攞。有啲咩喺入邊啊？有呢個 obsidian 啦、beetroot 啦、melon 啦、melon seed 啦、potato 同埋係咯，就係咁多。除非你想要埋個 chest 啦。做咩啊？做咩啊？好似跌咗嚿 cactus 落去。唔緊要啦。唔係唔緊要啊！唔係喺度。嚇死人啊！阿哥你真係嚇鬼死我啦！點解啲聲會浮喺空中嘅？因為你擺咗一啲 torches 啊嘛，你冇睇 update 就算啦。應該其實以前唔係咁㗎。係我玩。嗯？落咗唔到嘅，咩事啊？笑，一時 Skyblock 係咁。攞唔攞到 cactus 啊？佢唔係喎，佢好似有啲 invisible block 喺度喎。唉，你冇睇就算啦。順便攞埋個 chest 啊！攞唔攞到啊？而家？你見唔見到我浮喺空中㗎？係，我見到。係有時候係有呢個 invisible block 嘅。係咯。咁我哋衝翻過去先。雖然我最用。播音樂嘅。嗯？音樂嘅咩？我又 rejoin 咗咯 ！Hello， 見到我啦！我跳嚟跳去。發現用 sprint 係好快肚餓。喺呢度整個 farm 咯。好啊。問題係我哋啲水源喺嗰邊。你擺啲 cat， 擺曬啲 melon 同埋咩喺個 chest 入邊啊？唔係啊 ，melon 要用 melon seeds 㗎啫。係啊，你擺喺個 chest 嗰度入邊先啦。Where's the chest anyway？咩啊？你而家喺邊啊？上邊嗰個啊？哦，I see。我擺曬啲 beetroot 嗰啲嘢喺入邊啦。好啦。擺咗，有咩跌咗落去仲有？冇啊，冇嘢跌落去啊。I thought I see something. I saw. I saw. 個 cactus 係咪喺你度？係咪啊？係。我去 cobblestone generator 啦。好啊。咦？又生咗棵樹啦，不過等你嚟斬。你自己斬啊！小姐，我都要 craft pickaxe 㗎，唔係 axe 㗎，方便啊。咁其實仲有冇嗰啲咩啊？
即係嗰啲 chest dungeon 嗰啲，應該有。通常我睇人咩哋玩 chest Skyrim dungeon 啊？因為通常睇人哋玩都係有啲 dungeon 嘅類似。冇 dungeon 嘅喎，係得到嗰度嘅啫喎。你頭先有幾多嚿 obsidian 啊？ 19。係咯，夠整一個 portal 咯，不過要好小心整喎，砌錯咗嘅話就玩完嘞喎。除非你有 diamond pickaxe 咯。你見到你覺得我有冇 diamond pickaxe？冇咯，我哋好 limited 㗎啫。iron 都冇喎呢度。係。我要整個 mob farm 添喎。勁難。有難度喎，我唔記得佢點整個 mob farm。mob farm 佢啲 mob 要幾多個 block 先死㗎？你記唔記得？去到一滴血。幾多個 block 大約通常我都係7個 block 左右。梗係唔係7個 block 啊？7個 block 咁少，跌到可以整翻一滴血啊！用 punch 一下就會死啊！嗰一隻啊，好似10嚿啊！一定唔係10嚿咁少啦，大佬。左右啦。一定唔係因為對你23定24嘅，冇記錯係。 Oh my god！咦？你識唔識玩 Minecraft 㗎？我平時唔係玩慣 Skyblock 料唔係玩㗎。 Skyblock 係 mob farm 啊！魔翻我都平時唔用，你平時次次都係錯 cheat 嘅啫嘛。因為平時我都唔係咁中意夜晚出去打怪㗎， mob farm 點解要夜晚出去打怪？亦都唔係呢個慣打料去打呢隻怪嘅，俾人打。 mob farm 要幾多個 block 咧？啫。AFA。Aphasius 唔係真係代表好咩咩？哇！點解有棵樹生喺塊面嗰度？嚇？係咩？係咩啊？我唔識串，我串錯字。呢個字點解？即係有啲好 wealthy 嗰啲嘛係。 ，sort of。 Wrong，completely wrong。我英文冇你咁鬼叻啊，先生，咁即係咩意思啊？你講。話俾你講啊！教會啦唔係咁自私啊！點解你幾時可以入咗去㗎？其實你幾時可以入咗去呢？棵樹生喺度隔離。撇飛，行出嚟啦，先生。我研究緊魔翻。蘋果 in your face。魔翻要幾多？魔翻。喂，喂咩啫？繼續斬樹啦。係咯，仲有樹斬嘅，咁咩？OK，我斬晒啲樹苗去，再切。啊！22個 block 啊21個都 close。 ！22啊！你頭先咩10個 block 邊個信啊，大佬？除非你有把超強勁嘅弓啦。點解要把超強勁嘅弓？唔需要超強勁嘅弓。用4 damage 啊，4 22個 block 等佢。但係問題你有 mob spawner 咩唔需要 spawner，你整個黑嘅房咪得咯。 ？Oh yeah，咁你喺邊度？識第一日玩啊！我梗係知啦，咁真係離譜啊！小姐，你阻住咗。即係嗰邊而家係完全冇嘢嘅。咁我哋呢邊就算慢慢多5分鐘，我一定要停啦。點解？你睇下個鐘先得㗎。連 anvil 都冇一個，係點去 nether 啊？況且我哋有要冇？ Anvil 先去到呢唔係啊！我意思係你連嗰個 flint and steel 都冇。用個 block 翻咪整到 iron 咯。你啲 zombie 跌得多就有 iron 嘅。有 flint 咩？ flint 有一個 block of gravel 嘅應該。好難咯。咁咪係咁放個 gravel 係咁整爛個 gravel 咯。你唔係啊嘛？咁老土嘅方法。唔係有咩方法？你話俾我聽啦。通常一時時咧，係
係我放棄解釋啦。因為冇其他方法啊嘛，我知啊。你係鬼邊啊！你又落咗去啊呢度啊，我喺度整緊個 mob farm 我都話。 ？Fine，我32個應該唔夠啩，想整嘅。但係你要整遠少少。雖然我見人哋玩都係天然 spawn 出嚟。個個都係咁玩㗎啦。嗯。睇下先。要咁樣，跳上去數喎。你 sneak 係唔得㗎。3，你唔好跟我上去啦！跟我上去做咩啫？哦，咁我 mind 咗你識佢啦。砌咩？唔想幫下手啫。你砌其他嘢啦，幫我喺下邊砌個 farm 出嚟啦。點砌啊？ melon farm，哎呀，數漏咗添。好啊。我有水源啦。有個 infinite water 同 spring 㗎。埋整把 hole 啦俾我。你咪整咯，問題有冇 bucket 啊？應該有個 bucket 喺 chest 㗎。有就得啦。有就勁。有喎真係。即係你話，你覺得哥哥會呃你咩？係，信我，佢真係會咁講。Oh my god！ Infinite 㗎。點解喂做咩？點解有啲聲跌緊落去嘅？我唔知啊。你做咗啲咩啊？冇嘢啊。咩料啊你？我鬼知乜料啊！你做咩擺啲聲喺度會跌落去㗎嘛？你識唔識砌㗎？我要過去。冇咗3個聲咋。唉，識路啦。況且你用3個聲嚟做乜？要砌其他嘢咯，可以砌 glass 㗎嘛聲。咁你要 glass 嚟做乜咧？砌屋咯。我點解攞唔到嘢？我攞唔到水。你係咪唔係攞嗰度嗰個水啊，大佬？呢個 falling water 嚟㗎嘛？呢個唔係 water source 嚟㗎嘛？上去啦！你又話成日好識玩 Minecraft，你第一日玩嘅根本。我冇玩過 Skyblock 㗎。唔係第一個好 basic mechanics 你都唔識㗎係。好失禮啦，一啲都冇。2嚿，啱啦。OK。要諗辦法點樣落翻嚟喎。頑張るよ。仲有冇嘢種啊？有 potato。就快。得啦。你搞到我又會再數過啦。17啊嘛。唔係啊。你跌死你啊！你點落嚟啊先？你幫我砌啲 ladders 咯，你要。一陣間先不過。點解我企冇 sapling？唉算。你 suffocate 喺棵樹入邊咩？因為你。咧係一個樹苗喎，我整咗3把樓梯啦。3個咁大把。整好難數啊！夠，我 pick 啊！
嗯， 3、4、5、6、7、8、9、10。我幫你種咗啲 potato 啊。14、15、16、17、18、19、20。同埋幾個 melon 喺下邊。22啦。小心 ！Oh my god！我幫你攞咗啲 item 先啦。好啦。誒、你做咩攞晒我啲 item 先？我自己攞我翻嚟淨係攞咗把劍啫噃。嚇，其他嘢都冇晒。係啊，你啲聲我鬼知去咗邊？都冇攞聲上去。咁點解我見到你跌聲落嚟啊？你自己喺晏晝又咩都唔肯做，喂，行開乜都等啲啦！到劉生太翻嚟先做。咁點解玩又完唔夠時間？玩多一陣啦，好快啫！你已經玩咗20分鐘啦。求下你咧！你要我自己晏晝肯做多啲嘢，你就唔使咁玩喎啲時間。Cause I'm total idiot。我擺啲 obsidian 喺入邊啊，係啊。同埋啲 ladder，同埋2個 bucket。你得2個 ladder。其實我有3個，不過另一個唔知去咗邊啫。乜啫？我要22個 ladder，你俾3個 ladder 你啊。切！我唔夠木啊姐。craft 咁鬼多。我 craft 咗啦。唔夠先攞埋箱入邊嗰啲啦。咁你諗住點嗰啲 mobs 點 spawn 上去你睇嘢啦。 ？Fine。連 iron 都冇夠。冇 pickaxe 添，啱啱跌咗落去好似。而家有未啊？有啦。整多一把先。哇！28支 torch，正。睇先。整個位先，整個門。主要哇！點解整3道門嘅而家？係啊，係咁噶嘛。佢真係要停㗎啦。咁你停啦，朱希文。咁你咧？等等。點解個 chest 開咗嘅仲係？哇！真係仲開咗。邊個 chest 啊？你嚟望下呢邊咪知咯。唔知喎，白咗啦。少咗個包。做咩啊？我唔想撳咗 jump button，好恐怖。好啦，今集就到此為止嚕。你啲你每集都調緊下喎。係啊，18分鐘。夠啦，喂下哥。喂，仲要講幾耐啊？望過嚟，哦，God。 Hello。好啦，今集拜拜就到此為止啦，多謝收睇，拜拜。